作為一個中意自然嘅人咧，你有冇諗過擁有自己嘅 business 咧 ？Hello，我係心流嘅 Franco，我哋咧已經創業咗4年啦。咁喺呢4年咧，我哋都遇咗好多嘅困難啦。咁而家逐步解決啦。我哋而家心流咧已經變成有一個唔同business unit 嘅，譬如話我哋有零售啊，我哋有植物啊，我哋有造景啊，我哋有教育嘅一間關於自然 related 嘅公司啦。如果你想創業咧，你可能會擔心幾樣嘢啦。第一，你可能擔心我好驚我一個人未創業，我需要有個人壯膽啦。第二我唔夠錢喎。第三咧就係我冇經驗啦。最後咧，你可能會諗下，就算我樣樣都做好啦，啲客喺邊度嚟咧？會唔會有一開始有客列，令到個 business 已經可以支持到咧？如果你有以上嘅困難，但係又想創業嘅，OK， 我哋心流咧有個合夥人計劃咧，可能適合你。我哋出地方出租金，你唔需要俾租金。擔心冇貨賣唔緊要，我哋心流 existing 嘅貨你可以攞嚟賣。冇一個朋友壯膽嘅唔緊要，我哋就係你嘅朋友。我哋其實公司咧唔係淨係我嘅，我哋有其他嘅同事啦，都係後生，我最老噶啦。咁係後生嘅，咁大家都可以傾偈啦，大家都可以交流經驗啦，令到件事做好嘅。如果你可能對 business operation 唔熟，你唔知啲貨點樣入嘅，唔緊要，我哋識，我哋教你。OK， 我哋話俾你聽，香港動植物點樣清關嘅，點樣入口嘅，供應商係邊個，點樣攞貨，價錢係幾多，我哋都可以教你。咁如果你擔心客人不足咧，唔緊要，我哋有，我哋做咗4年咧，每一日咧都有啲新客咧揾我哋嘅。咁有冇咁大隻蛤乸隨街跳啊？咁係冇嘅。OK， 點解我哋會有咁嘅 plan 出嚟咧？係因為我哋需要你嘅時間，我需要你嘅熱情，我需要你好學，不停學習，去令到我哋身邊而家嘅 existing business 可以 grow。我哋而家係缺人嘅，我哋有生意，但係我哋缺人，我哋需要一啲當自己盤生意嚟 run 嘅人，唔係員工嚟同我哋唔係單打獨鬥，一齊去將件事做好。而我相信香港係動植物市場係有足夠嘅 market 去令到我哋做大嘅。可能咧，你睇到呢個 video 咧，已經係可能半年後啦，或者1年後嘅。唔緊要，如果你到時有興趣，你都可以揾我哋，因為我相信心流嘅 business 會 grow 嘅。我哋一路都係揾緊新嘅志同道合嘅伙伴係加入嘅。咁如果你有興趣咧，俾個機會我哋 WhatsApp 我哋。